其實我哋冇合作過嘅。有一日喺化妝間咧，我睇到一場戲，係嗰啲鄉下戲啊，你哋一班男人啊，就喺個磨坊裏邊啊，坐住一條好長嘅喺度噏啊講嘢啊講對白嘅。啊，我睇到，咦，個男仔幾好喎，好噏得喎，又識做戲喎，佢將來一定會掂。多謝華哥。終於冇令我跌到眼鏡。多謝華哥。今日成為香港好受歡迎嘅男藝人，俾啲掌聲啊！講到同埋上個禮拜咧，我同阿蕭仔講，喂，蕭仔，哇，啱啱嗰條片啊，就係馬明10幾年前喺商場做活動 TVB 活動嚟嘅，你唱歌，哇，嚇死人！嚇到好多人㗎，我都驚一驚。你咁大膽都驚？驚，了不起。但係馬明咧係一個非常勤力、非常認真嘅藝人。大家頭先聽到佢唱歌啦，係非常之有進步啊！脫胎換骨，非常之好啊！我喺後台聽完佢唱歌之後，我都拍爛手掌。非常好，非常好。嗱，咁呢個就係我哋同佢3個人相識嘅經過啦。好，咁。